耳机看不行，给你兄弟打电话回归吧。挑战开始，有請我們的司法哥登場。喂，點啊，俊哥？你食咗未啊？食咗啦，幾點啊？9點幾咯喎。我未食啊。你未食啊？咁你做咩咁夜仲未食嘅？去食海底撈。去食海底撈？咁突然？西餐廳。你又食海底撈又西餐廳？你究竟想食咩？漢堡王。你屋企開美團啊？又西餐廳又海底撈又漢堡王，一齊去食啊！咁你帶埋我啊！你帶個定位過嚟，我食屎過嚟。你錫我啊！我唔錫，唔搞我啦！冇問題啊！你放過我啦，好嘛？我求下你啊，真係放過我。你過嚟錫我啊！唔錯，乖啦。好掛住你啊！我都掛住嘅，但係你都要錫啩。我哋唔錫啦。唔啊！唔搞我，求下你啊！你食唔食草莓啊？食。你食飯唔好講嘢啊，因住近親啊。你覺得我似唔似草莓啊？我覺得你似個小可愛。你食我啊！我就嚟癲啦，大佬啊！唔好搞我，求下你。你依家過嚟搵我啦！咩啊？冇咩？你講咩嘢？我咩都冇講。喂？你係唔係中意食草莓？我係喎，你唔好再問我啦，我中意食喎。你今晚過嚟啊！一齊瞓咯！唔好一齊瞓。而家？唔好。即刻！唔好。放過我啦，求下你啊！而家。好啊，等我啦。